競爭咧就好大啦嚇。咁其實有邊一啲企業咧最有可能喺呢一輪嘅科技創新嘅浪潮之中脫穎而出咧，同埋背後有啲乜嘢嘅推動力咧？如果我哋睇中國咧科技嘅發展咧，其實今年 DeepSeek 推動咗好多 AI 推理嘅大模型嗰個發展啦。咁而我哋亦都睇好好多嘅板塊嘅例如喺中國軟件嘅公司啦，其實我哋見到越嚟越多嘅行業咧係真係用 AI 喺佢哋嘅產品裏面啦。唔單止喺 e-commerce 啦、互聯網啦，再加埋遊戲嘅發展啦，本土嘅服務啦，其實呢啲咧真係有好多嘅行業都真係用 AI 喺佢個行業裏面㗎啦。而我哋咧另外咧亦都睇好半導體嘅發展啦，因為中國本土化個趨勢日益係一路進步啦。今年尤其是好明顯嘅就係見到啲晶圓代工廠係啦，即係我哋英文嘅 foundry 同埋一啲設備嘅製造商今年嘅訂單都係十分之強勁嘅。咁呢啲我哋都係睇好嘅。另外邊緣 AI 啦，英文叫 Edge AI 啦，其實帶來好多嘅機遇，因為我哋譬如話嚟緊有好多AI 嘅眼鏡啦、AI 手機啦、電腦啦，其實呢啲嚟緊呢一兩年都會係一個大趨勢嚟嘅。而團隊亦都睇到一啲好早已經發現到一啲AI 眼鏡嘅零件嘅製造商啦。咁其實好多呢啲都係中國嘅。咁呢啲我哋都睇好嘅。至於喺台灣咧，我哋其實覺得台灣咧 AI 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因為咧下一代嘅人工智慧供應鏈咧，其實就係台灣有晒好多上游、中游、下游嘅公司啦，好似呢幅圖咁樣啦，你都會睇到。咁我哋就睇好幾個方面嘅。第一，晶圓嘅公司其實龍頭啦，其實都喺第四季咧會開始做2納米嘅製程啦。咁其實都會有好多美國嘅新嘅客戶都會開始加入呢一個嘅 AI 嘅行列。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佢哋嘅訂單十分之強勁，咁我哋都睇好嘅。另外整個產業鏈有好多配套啦，譬如伺服器啦，我哋需要好多嘅硬件啦，再加埋一啲電腦板啦，同埋一啲叫做cooling， 即係減熱嘅技術係啦。咁呢啲對做數據中心嘅時候都好需要呢一啲嘅零部件。咁所以呢啲我哋都係一提睇過一線嘅。